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妹，偷懶咗幾日啦，我而家嚟更新翻啦。呢一場係上中下鬼，哇！唔好走開啊！起手5隻鬼，撐3隻13腰牌，冇理由唔衝嘅。唉，真係好尷尬啊！如果而家入萬子，你哋會唔會選擇去做清一色會快啲呢？ OK 啦，嚟呢隻牌咁就注定咗條路係點樣行啊！13腰方向。冇㗎。莫非你要呢隻？好啦。打到我都笑了。你有冇見到我有啲嘢有用嘅？仲未叫糊啊！突咗隻眼睛出嚟啊！始終都係爭一隻。唉，即刻喐一喐我就可以入到張啦！終於叫糊啦！有幫隔離啊！哇！對家摸晒13腰牌。我咧，你望下。不過好彩我都好多飛叫嘅，摸到啦。4隻馬，每人165粒。隻筆係有翻嘅，所以要碰啊！如果冇我份牌計糊啊！叫糊，黐隻7索返嚟，叫卡窿6索。解係原來你隻放咗原來攞6度，咁肯定要做大啦，冇可能㗎，係嘛？1台就死啦，我18手碰咗啦，18冇睇真啊，18，好開心啊你，係好開心㗎，加唔到。呢手牌係順嘅，上一隻叫糊啦，馬上。4百筆嘅馬，4索係鬼啊，所以可以當唔中啊！正啊！呢個平糊收45粒，起手1隻鬼，但係而家咁樣望落去好似係計咗，不過地糊叫糊咯。
我哋8筒，要卡窿8筒1萬。你把我啲睇垃圾㗎。睇個燈喺後邊。真係好經典啊！借1萬匿埋喺屎忽嗰度啊，正啊！轉翻個平壺先。嚇死人咩？喂，對唔住。冇嘢。黐線嘅，啊，自己拉啦。哦，我呢隻男仲係雙番啊，每人35。而家有2隻鬼，呢啲牌要防住摸第3隻鬼。不過呢個壺型嘅話，最快都係睇下點樣叫壺先咯。可以啦，而家單條鬼。啱啱食完嘢，啱啱食完嘢，我係咁解。仲有一個啊！少少地，每人1隻馬啦，拜拜。